世，就變深淵窮途。前程路向沒法猜到，無愁無懼，明白命運，誰能自控？跳得更高，跌得更低，道理要懂。浮雲笑望世上人，為得失滿帶怒憤，浪費飛快這生野仇和記恨。凡人仰望那白雲，沒拘束哪會被困？還是放下固執，天意會指引。如果我哋金家真係中咗閹人助走，佢咒我哋金家村會陰盛陽衰，當豬公死晒，狗公狗白兔，就係我哋金家絕子嘅時候啦。小姐，阿爺嗰陣時係咪有癌症啊？佢不知幾清醒，你唔係信啊？你唔係唔信啊嘛？天下無奇不有啊，連嚿鐵都可以載人上天，有咩唔會發生咧？你諗下，阿爺、大伯、唐四叔、巷九哥、金貴叔、阿偉、單眼青，全部都唔過50啊！有冇咁邪啊？一命二運三風水，我淨係信人定勝天啫。對唔住，走，去揾姑婆啊！降燈！無端端喜事變白事，情何以堪？嘿，你估二房會唔會嬲咗我咧？哎呀，是但啦，就算你唔開口啊，佢哋遲早都知㗎啦。唔係啊，我硬係覺得咧，俾主子知道我識把脈唔係好事。唉，喺紫禁城我哋都游刃有餘啦，呢度簡單得多啊。係你咧，仲喺度畏首畏尾。天大地大啊，反而令到我覺得好害怕。哎呀，你記唔記得啊？以前我哋細個咧咪好怕黑嘅，半夜去魚翅咧好驚鬼嘅。係啊。於是乎咧，一路小戒，一路念金剛經。點知啊，師傅一嘢就幫埋你啦。佢話神又係你，鬼又係你，唔諗咪輕鬆自在咯。我記得。你諗得太多啦。人無遠慮，必有近憂啊！唉，或者人世間嘅精彩就在於始料不及。喂，你仲喺度就好啦。大少有咩吩咐啊？跟我嚟啊！係咪咧？估唔到嘅，明明收得工，你又要走多轉。你好聰明啊！姑婆叫咗人嚟幫手啦。奴才到，主人有咩吩咐？呢一間碉樓鎖咗40年，啲妖物仲需要解封。金家有妖物。李連英，咁你都認得？睇佢行頭就知啦。歷朝太監咧，係得李連英有二品頂戴啫嘛。聽講咧，佢死咗10幾年，但係佢嘅死咧仲係一個謎嚟嘅。好似話係有人報仇就將佢身首異處咁樣。因為佢死無全屍，所以咧投唔到胎，怨氣好重。呢個閹人咧貪贓枉法，人人得以誅之啊！大清嘅太監啊，都係淫賤陰毒噶啦。係啊！啲閹人咧攞啲國寶咧出去販賣㗎，直情係貪得無厭嘅賣國賊。仲學埋咧，好似觀音咁樣，座下有金童玉女，即係恬不知恥。真係恬不知恥。佢當年啊南下，認為我哋金家村咧係風水地，夾硬要我哋條村啊供奉佢喎。我阿爹啊誓死不從。呢個臭閹人啊，落下詛咒，要我哋絕子絕孫。哎呀！人偶留喺度都冇好處。但係驚唔驚得罪個鬼閹人㗎？我唔想怪力亂神，好好地一個碉樓無謂荒廢啦，執好佢做谷倉。你兩個將個妖物拎去燒咗佢。
遵命。咪住！邊個泄露半點風聲嘅話，你兩個就奴才今晚咩都見唔到，咩都聽唔到。做嘢。有怪莫怪，同玉女先行一步啦。有怪莫怪。唉，原來金家同啲閹人深仇似海嘅。話時話啦，大總管無情情嚟金家村做咩咧？陳年咁耐嘅事，天曉得咩？咁啊係。點啊？你咦鞋鞋，你燒唔燒㗎？哎呀，當日我哋以大總管為馬首是瞻，燒大總管，大不敬啊！大不敬啊！再唔燒唔使瞓啦，冇得瞓係大不敬。叔公啊，你唔係我哋可以安心留喺金家村咩？喺北平啊，我哋俾進步會嘅人趕盡殺絕，逃到嚟南方啦，又遇到閹人嘅死敵。唉，金家以後無論發生咩事啊，都會賴閹人不祥㗎啦。呢度唔係我哋安身立命嘅地方。明白，此地真係不宜久留。反正世界日日都大步攬過啦，我哋咪真係咁戇居，留死一世喺度做下人係嘛？講得啱，我哋做咗半世奴才仲唔夠皮咩？天大地大，有我哋護天護地，好過喺度耕田。講得啊，一於咧一走了之，好過日日喺度擔驚受怕，怕俾人揭穿。不過而家最大問題係咧，我哋冇盤村啦。老方法，金家咧就好似紫禁城咁，周圍都係寶。哎呀，一啲借啲嚟使，以後就海闊天空，去到冇雷公咁遠。不過細雞點啊？佢話過想喺度揾份工，落地生根㗎喎。暫時冇話俾佢知住，免得佢喺度阻撓。係，正八婆嚟㗎佢。啱，我哋3個揾夠盤村之後咧，先劫個八婆走。劫個八婆走。喂，落雨啦喎！1添5，逢2進1，逢4進2，逢2進1，逢4進6進1。嚇到我心肝仔卜卜跳啊！咩聲？啲病都叫阿娘啊！前晚飲完藥，你仲扎扎跳㗎？我冇見過阿娘啊！佢病得好嚴重，我叫咗佢幾聲，佢就走咗啦。我一得8歲咋？好過我啊！我4歲阿娘就賣咗我啦。係咧，你阿爹咧？個衰人搞大阿娘個肚之後就不顧而去，我由細到大都俾人叫野種啊！當我有氣有力啦，我就離鄉別井，自己揾工咯。又係人間慘事，唔係去到走投無路，邊個願意去做太監？有冇諗過揾翻阿爹啊？唉，佢唔要我咯，仲揾嚟做咩啫？咁又係。哇！你一早起身就練珠算啊？你真係諗住喺米鋪揾工啊？我都唔慣遊手好閒嘅。係咧，你有冇目標㗎？目標揾多個錢咯。金老闆話：做人如果冇目標咧，就等於行屍走肉。佢講得真係啱啊！所以我都有目標。我嘅目標咧就係要做金老闆嘅左右手。喂，快啲啦！但係你話要翻埋前面幅爛地種地瓜啊！睇到啲咩啊？將個天成拳！金多寶啊！如果你有咩跣親跌親啊，我死罪嚟㗎！好，你唔咗啊嘛，就似你死罪！哇！狗，
嚟煮咗嚟食啊！哇！咩嚟㗎？熱狗真係煮熟咗喎！哎呀，波球啊，我咁後生就走啦！波球真係死咗啊！點啊？波球佢死咗啦！但係呢幾日又見到波球好胃口㗎喎。係咯，我仲見到佢同肥婆將大隻廟搞埋一齊㗎。由尋晚第一下雷響之後啊，波球就唔肯食嘢，直攤喺度唔喐啊！係豬公啊，中晒詛咒。喂，大大喎！喂，大大，表叔舅父，long time no see。大個女咗喎嚇，靚咗添喎。唔好意思，請問邊個香菇做啊？少婦哥30歲啊都過唔到啊！佢坐喺個樹頭度瞌眼瞓啊，瞓瞓下咁啊死咗啦！哎呀，一翻嚟就大家利是。所以而家咧啲衰嘢咧就接二連三咁嚟。唉，咩嚟㗎？喂，冰嚟㗎喎，落雹喎！走！哇，喺六柱落雹咁奇怪嘅。係咯。哇，so beautiful！ 你點解釋啊？大雨燒唔到，唯有埋咗佢啊！李蓮英，我見過㗎。阿爹話咧，李蓮英自己做過神像，要我哋金家村去供奉。睇嚟個閹人詛咒係真㗎。謠言嚟啫，不值一提。阿妹啊，唔係謠言啊！我聽阿爹講咧，阿爺得罪咗李蓮英，所以嗰個閹人咧就詛咒我哋陰盛陽衰。當豬公死，鯉魚公反肚，狗公嘔白泡時咧，就係我哋金家村絕種之時啊！老闆，魚塘發現死咗300條鯉魚，初步驗過，全部都係鯉魚公。喂，係咪真係鯉魚公嚟㗎嚇？湯開睇過晒，確實係魚公。牛叔公嗰隻狗俾雷劈死嘅，都係公嚟㗎喎。波球咁精壯都死咗，都係豬公嚟㗎。啱啱過身嗰個小虎哥，咪又係公？哎呀，咁咪真係全部中晒！哇，阿伯，你吐啲咩出嚟啊？哎呀，福伯啦，幫我哋煎嗰個茶葉瓜，掛住係點講？金家村天降英妖，絕瓜啊！咁係咪即係話閹人會害死晒我哋全部人啊？關閹人咩事啊？成班死蟲！唔好嘈！生死慣常事啊，唔好自亂陣腳。魚塘死魚有幾奇啊？10年前我哋嘅魚塘有過千條魚反到死。阿紅叔你都記得㗎？我哋咪日日開開心心咁過年。之後蝗蟲為禍咧，但係老天爺俾福，我哋全村及時收割，金家村幸免於難喎。至於熱狗，畜生即係畜生，行雷閃電上天台玩唔係電死就跌死啦。豬公咯喎，頻頻配種，精進豬亡啫。咁小虎哥咧，佢正值壯年喎。阿哥，小虎哥既殘又削，肺癆7年再患心病，佢瞓住極樂仙境都算有福氣啦。老闆講得啱啊，真係精彩啊，字字珠璣啊！大家唔好用人字咁冇事嘅。家下幾時輪到啲客人講嘢啊？嚇？唔係喎，香，咁落雹點計先嚇？之前落完啊3年大旱啊！我哋條村咧9年啦都冇人生仔喎，咁點解釋啊？仲有，一路以嚟咧冇仔生，都賴落我哋度啊！不如大膽假設，會唔會其實唔關我哋男人事咧？夠啦，振西，你係讀書人嚟㗎，阿哥，你讀聖賢書㗎，可唔可以唔好再喺度妖言惑眾啊？講到底，金老闆，你點解釋金家村男丁越嚟越少咧？咩啊？大弟，着洋裝嘅咩人嚟㗎？我家三小姐讀番書㗎。大弟，你翻咗嚟啦！爹哋、二娘，大家好耐冇見。
詛咒係用嚟呃啲無知愚民嘅啫。而家民國啦，皇上變平民，鐵鳥天上飛，火船海上游，一支火槍射爆頭。但係點解我哋仲係咁落後？只因太迷信。你點樣變出嚟㗎？我就唔係神仙，呢啲只不過係掩眼法，俾個大樣啦喎！喺城市人人都可以學。咁容易做得死人啦噃，仲使乜研究洋槍大炮咧？仲使乜發明電話同電報啊？係咯，黃梅時節都會陰晴不定啦，落雹只不過係自然現象啫。大弟咧係上海復旦大學畢業㗎，所以佢講嘢咧，大家都要信。所以詛咒只不過係無稽之談。新時代啦，我哋要相信人定勝天，無謂搞到人心惶惶啊！咁老闆講得有道理嘅。有道理有道理，大家繼續去耕田，有飯咪就去食飯啦。冇錯啦！嗱，如果冇問題嘅，大家散啦。你兩個去魚塘幫手執死魚。哦，你兩個幫三小姐拎行李翻去嚇。哦。喂，咪住！呢件事都係邪㗎啦，嗱聲翻去揾碌柚葉抹勻晒成間屋嚇。哦。唉，閹人前閹人後，閹人咪人咧？又呢又老又薑又燥，你老子想做死我咩？唔係喎，攞住桶綠柚水，咪大條道理通屋走啊！喂，咁我哋買邊度先好啊？咦，又腥又臭，執起啲魚劈咗咪得咯，逐條湯。你今晚蒸嚟食啊？邊得嚟咁多死魚啊？仲要全部都係魚公。你咪理咁多啦，啲魚啊又冇錢睇大夫嘅，你睇翻盤生意仲好啦。冇錯啦，搞掂啲路費，我哋嗱嗱聲走啦！呢條村古古怪怪，遲早殃及池魚啊！莫非係毒殺？你嗱嗱聲啦！喂，珊珊姐，咁熱鬧嘅？你咪理啦，佢哋有排搞㗎，你抹咗樓上先啦。啊，大子啊，而家都一家團聚咯，你笑下啦。但你唔明㗎咯，我好命苦啊，我好掛住你啊。唔好咁啦，唔好咁啦。 I miss you too。即係咩意思啊？其實我都好掛住你哋㗎，所以咧我帶咗好多禮物翻嚟，人人有份。而家姐，法拉西雞蛋仔好甜㗎，包你食完之後即刻笑翻啊！好味喎！多謝。姐夫有墨鏡。哦，你好時髦喎！大家姐有公事包。哇，靚喎，真皮嚟喎！我咧，我最親愛嘅 Daddy。 文明君，是的。Yes。哇，我恨咗好耐㗎啦。二娘有香水，好香啊！姑姐有鋼筆，啱用，多謝。粉盒咧就俾大伯娘用嚟遮醜，好好㗎。阿大弟你仲係咁鬼靈精啊嚇！我份禮物咧。誒，大弟，快啲拎張備證書出嚟，等大家見識下。 Ladies and gentlemen， 唔好眨眼啦！ta da！ 哇，犀利喎！真係開心啦！終於我哋金家咧出咗個大學生啦，以前咧中狀元咁啊！誒，難得今日咁開心，我去叫埋姑媽出嚟一齊喺後院影相。好啊！Daddy get the camera。你以後咧唔好同我講咁多英文啊！我淨係識過3個字嘅啫。You know I need。Oh, I get it。攞相機 ，get the camera。哦，我知。Camera。哦 ，Camera。我份禮物咧。哎呀，唔記得咗添。唔得，你偏心。
收聲人頭豬，唔係打到你變柿餅啊！多寶，照相咯喎，去邊啊？多寶，啊，關下道門先。哇！不得了啊！宋朝嘅真跡啊！哇！不得了啊！景泰藍啊！不得了啊！公務不彩係漢白玉嚟㗎！哎呀，原來我哋咧都係盜寶高手嚟喎！哇！你睇啊！哎呀！話俾人聽先。點解真？哎呀！死啦！而家點啊？使唔使殺人滅口啊？係。你做咩啊？張嘅，冇嘢。冇啊！漢白玉不咗，你哋佢哋偷嘢啊！冇，張爺，你唔好聽大官冤喺我哋啊！嚟，我哋坐低。你哋啊，從實招來啊！張爺係咁嘅，我哋頭先好地地喺度清潔啦，點知大官就發晒脾氣走入嚟，係都要我哋陪佢玩，咁我哋唔肯咯。係，咁佢咧就攞起呢個筆咗咧，就想杯下色啦。好彩我身手敏捷，避開咗咋。哎呀，咁就打爛咗啦。張爺啊，我哋只不過卑微嘅下人嚟嘅咋，就算你俾個炮子斬我哋啊，我哋都唔敢偷主人嘢啦。哎呀，張爺，金家對我哋大恩大德，好食好住好瞓。哎呀，奴才死而無合啊，點會打爛自己個飯碗啫？張爺人心仁德啊，唔好俾大官蒙蔽啊！佢有聽。你講得啦，不多聽。你人仔細細跑咁獨立嘅，你娘親教你㗎？喐啲就污人，喐下就踢人，嚇人唔係人啊！自己做錯事仲冤枉人。嚟，跟住。唉，真係我同個衰仔咧向你哋道歉啊！都好係咁曳㗎啦。誒，個筆咗咧，掃埋佢抌咗啦嚇。張爺英明啊！如果金多寶係我個仔，我實打到佢飛起。冇，可惜我冇仔啊。有嘅。繼續做嘢啦嚇。慢慢行。繼續。喂，你點入嚟㗎？喂，你冇咁衝動啊！嗱，慢慢將部照相機放低嚇，放低先嚇。中親命衰人幫行都唔幫我。我係幫你不幫親啫嘛。嗱，我話俾你聽下，呢部照相機咧係我個命根嚟㗎，你唔好亂咁嚟啊！除非你道歉啦。要我長輩同你道歉，你真係冇大冇細啊！真係，哎呀，你死咯！哎呀，你咁樣閃法，個照相機咧，將呢個雲頭攝咗入個照相機度啊，你就會發燒啦，你就會頭暈，跟住聽朝早起身咧，見到你自己嘅照相機入邊㗎。真嘅？你驚唔驚啊？唔驚，我哋再影過啦，再影過啦。多寶，咩事啊？玩下啫，攝咗個雲頭啊，會發燒㗎，佢都冇事。唔係喎，熱辣辣喎。多寶，你發燒啊？嚇？點會咁嘅？金昌，你對我姐做過啲咩嚟啊？嚇？我乜都冇做過。多寶，有你啊！正一為老不尊，你而家嚇到我仔發燒，你咁咩居心啊你？咁多寶佢係曳到冇型㗎嘛，我教訓下佢啫。哎呀，大伯娘，咁多寶有幾曳，大家有眼見㗎嘛。你唔係失憶啊嘛？上次振西啊教你個寶貝仔讀書啊，佢又喺度成個物件啊揼埋嚟，搞到流晒血，我都未同你計啦。係咯，細路仔發燒啫，唔好咁緊張。好啊，你哋一個二個笑騎騎放毒蛇啊嘛，我知。你唔抵得我多寶係長子的孫，我都憎死佢啊嘛，係咪啊？嗱，呢啲咧就叫做有其母必有其子啦，所以咁多寶咧
咁冇家教咯。係啊，冇家教都好過你冇仔教啊！你講乜嘢啊？嚇！唔好嘈啦，多鬼裏邊瞓緊覺㗎。喂，把咪把咗成個鐘已經入啦，咁樣得唔得㗎？係咯，你到底識唔識㗎？究竟點解一係一，二係二啦嚇？少爺仔面上出現疹點，如米粒大小，我怕，但係唔肯定，似係，不過我唔敢講。你係想講天花？嚇！真係天花死得人㗎！係啊！太上老君啊，金家列祖列宗保佑啊，保佑啊！金家村一日之內接二連三咁樣出事，會唔會真係應人助咒作怪啊嚇？唔係我車前退後啊，而係個病牽涉人命，我區區一個奴才擔當唔起啊！唉，能力越大，責任越大㗎啦。不過你真係啱做下人嘅啦。好啦，而家兵分兩路，我同丹田咧出陣揾別刀醫生，蘇公同阿晉升咧就而家。你哋聞唔聞到啊？好似有啲燒燶嘢味喎。唔通徐大夫又出嚟搞事？喂，大家分頭去抄啊！哦。喂，你記唔記得咧？大總管死之後個7萬？記得。儘管我哋每晚偷偷燒煙，但係一到子時，儲秀館都傳嚟一把男人聲。你聽唔聽到啊？會唔會係大總管專密不息嘅？咪玩啊！呢把女人聲嚟㗎。無聊搞氣氛啫。唔係撈味啊，煙味啊！三小姐，你冇事啊嘛？跳得幾銷魂喎！佢做乜嘢啊？似夢遊症，似撞邪多啲。三小姐，三小姐啊，我係大力啊，聽唔聽到啊？醒啊，三小姐，喂，醒啊，喂！大力姐，唔知佢跳到幾時嘅喎，使刮佢2巴刮醒佢。傻嘅咩？你打散咗佢個魂魄，仲得了嘅？我有辦法。三小姐，你點啊你？三小姐，三小姐你點啊？三小姐，喂，三小姐。Oh, good morning。係啊，三小姐，你係咪醒咗㗎啦？我點解會喺度㗎？呢度邊個嚟㗎？三小姐，睇你個樣，你頭先做過咩？好似冇乜印象咁喎。我啱啱咪喺書房度睇書咯。點解咁大陣煙味嘅？抽煙係梗有煙味啦。頭先我嗰邊過嚟嘅時候啊，見你不知抽得幾陶醉。No way! So disgusting！ 我係大家閨秀嚟噶嘛，我點會吸煙呢？嚇！睇嚟別刀醫生要睇多個症。真係好邪啊！少爺仔三天花啊！三小姐鬼上身。別刀醫生話天花有得醫，三小姐係夢遊症。哦，我明啦，咁即係夢遊撞鬼咯，仲要係閹人鬼添啊！哎呀，菜，原來個錯真係真㗎。唉，是但啦，咪咯，好彩我哋唔係姓金呀。哎呀，
咁我哋應該咧揾啲碌柚葉洗勻全身穩陣啲啊！係啊，唔係好邪啊，死得人㗎啦！睇下點啊？有咩收穫？有咩收穫？我條褲裝好多嘢㗎！哇，翡翠胎毛筆，好嘢啊！有咩？我都唔執輸，仲有咩嚟㗎？哇，詩集啊！你偷書做乜嘢都當題燒咩？仲有啊，王羲之真跡啊！哇，都收得埋。唔好講咁多，嗱聲收你啲茶裝先。喂，個窿太細，王羲之放唔落喎。哎呀，係王羲之太長，個窿放唔落啊！唉，總之攞顏真卿啦，顏真卿短啲啊。邊個？細雞啊，鎖埋道門做咩啫？開門啦！等等先，換埋件衫先，着埋短褲先。你幾個啊？鎖埋門，你喺間房度做咩啊？哎呀，都換衫落咪啦。以前一條褲係兩份着，而家換衫又唔俾睇，分明當我係外人啫。你而家係上人，我哋係下人，點同咧？唉，我哋啲下人啊，費事湊親你啦。我都係沖涼先。唔制，我又去，一齊沖。咪搞，只怕俾人望實晒。兄弟喎，識咗個星之後就唔同我玩，瞓覺又唔同我傾心事。唉，邊係咧？咪咁小氣啦，女人咩㗎？我都想做女人啊！呢條村啲女人啊，個個都自強不息，我就自愧不如啦。好似金老闆咁啦，無論美貌與智慧啊，都比當年嘅慈禧有過之而無不及。講起慈禧，就諗起麗妃。你哋記唔記得？當年麗妃失寵咧，咪擰甩慈禧隻福狗個頭，嫁禍慈禧話佢係不祥人、黑死狗嘅。今日咧，一定係同一道理。有人借大總管嘅詛咒嚟到靠害金老闆。係啊！魚塘嗰啲魚公死得咁奇怪，有人落毒啊！我要提提金老闆啊！閒事莫理，種地莫企，唇亡齒寒啊！我哋大家都經歷過清朝覆亡，我哋折墮。講真，金家嘅人待我哋不薄啊！如果我哋喺呢個時候出手幫一把，都好公道合理。但係呢一把點幫先得㗎？槍打出頭鳥啊！邊個開聲邊個死，搞唔好怪罪落嚟，就一齊死。邊個？姑媽，你做乜又掟我啊？嘿呀，你傻嘅咩？我入得嚟揾你啊，仲使咩記簡留書喎？真係唔係你掟？魚塘死魚非偶然，珠江還死自有因。無端落毒出手狠，金家惹禍有仇人。防患未然啊，金老闆。啊，究竟係何方嘅英雄醒你嘅啦？我想去見金老闆啊，求下你啦！你安安分分喺我身邊咪得咯，嗰啲粗重嘢都唔啱你，你睇你自手自腳。金老闆，金老闆啊，我閉關苦練珠算，總算學有所成啊！你唔信可以考下我啊？唔得閒啊，好煩啊！唔係咧，我仲學識唸口訣添啊，唔會阻你好多時間㗎。你考下我啊！夠啦！姑姐啊，人口戶籍冊攞咗翻嚟啦。表姐，快啦！牛叔一家話要搬走啊，仲有好多人啊，執緊行李啊！你即刻翻工人宿舍，無論如何唔好俾你班兄弟走。乜佢哋要走咩？叫你去就去啊！快啲行啦！你啊！
走！你哋先唔好走住先啊！有咩諗唔開要搬啊？天降異象，助紂成真。若果我哋唔早啲走，恐怕全個金家村嘅男人一個不留，全部死絕啊！我哋金家村幾百年嚟啊，有咩災難未遇過啊？40年前風災，30年前雨災，20年前蝗禍，10年前山賊圍城，我哋都係咁過啦，仲越嚟越旺。靠咩啊？我哋聖金嘅同心協力啊嘛！走出呢條村就一文不值，人離鄉賤噶啦，你甘心咩？總之我金香拍心口，我會保你哋一家平安，發達大力！快啲叫晒班村民同埋鄉老去祠堂嘅集合。係。有冇人點個顏真卿嘅咧？顏真卿嗰幅最短，唔准走！金老闆要我唔准你哋走，究竟發生咩事啊？你哋咪做錯嘢啊？坦白同我講啊！哎呀，講你又明，話你又唔知，咁啊不如唔講咯。金老闆而家喺邊先？金老闆忙到飛起啊！好彩，好多人執包袱避禍啊！係大好時機，事不宜遲，咪囉嗦，豬攞走得麼？哦，你哋偷嘢？唔係偷嘢，係攞啫。我哋啲工都係咁攞㗎啦。唉，細雞啊，走啦！佢哋對閹人恨之入骨，留喺度遲早出事啊！唔走得，你哋簽咗契約㗎。細雞啊，你冇得救㗎啦！做咗半世奴才仲唔夠咩？我只係知道做人要盡忠盡義。細雞啊，你咪飲咗金老闆啲迷湯啊？點解俾啲咩着數你啊？你亂講，我冇飲湯。細雞，我哋係咪出生入死一家人？就係因為咁，我只想你哋做好人啊！我叫發達查過，尋晚得你哋幾個入過金家大宅，你哋趁抹地嘅時候就喺度為所欲為，係唔係啊？唔係。丹年，你講做客人嘅操守係咩啊？係忠心兩個字。金老闆係我一個人做嘅，要打要鬧都合情合理啊！丹田，你唔好幫我隱瞞，金老闆係我做嘅，你罰我啦！我都有份嘅，要拉就拉我啦，大不了就係坐監嘅啫。佢哋都係一時睇唔開啫，萬事有商量啊嚇！若然全好心都要坐監嘅，咁仲有天理嘅？我查過你打公契嘅字跡，知道係你告密㗎啦。做指路明燈啫，使乜咁鬼鼠啊？身為下人嘅，切忌功高蓋主，鋒芒過露，但係又怕主子你中伏啊，於是乎就唯有冒險提一提你啦。我哋嘅忠心係從來未變過㗎。好，京城嘅客人果然有板有眼啊！我金香並非忌才嘅人，我一向廣納賢士，做到嘢一定重重有賞。講，你哋仲查咗啲乜嘢？我查到咧，魚塘嘅漁工咧全部死於中毒，唔排除有人利用閹人嘅助咒，令到金家一身蟻。果然如我所料，金家有世作。我都係咁諗啊！金老闆，事實上係金家村存在一個好大嘅危機啊！就係男丁越嚟越少，再咁落去，即使冇助咒，都必然會絕。問題係金老闆，你想唔想拆解呢個絕種危機？咁多位收正，金老闆有嘢同大家講。我知道閹人助咒令大家驚惶不安，而我身為金家村嘅龍頭大當家，亦都非常之心痛。不過大家定，我已經揾到一個解決方法。係咪真㗎？係咪真㗎？誒，我哋金老闆從來都係有嗰句講嗰句嘅。風水是風水了，我專程派人去咗省城揾咗風水大師蘇雲峰為金家占星起卦。蘇公，你出嚟讀俾大家聽下。係九星連珠齊隕落，金家男丁變單薄，閹人根斷助咒靈，金槍高舉定不成。咁即係話冇仔生唔關個男人事啦。我哋都係受害者喎。師傅就話李蓮英嘅助咒影響咗金家天地陽氣，所以令所有男人都名門有損。哇！咁有冇方法可以破咒啊？
仲有兩句，借問相公何處有？播種之時便破舟。多謝。播種即係行周公之禮咁解。嗱，根據鄉公所同媒人婆合辦嘅年度出生率調查，我哋金家村呢5年只係成咗1頭親事啫。咪即係我同阿帶子咯。冇人結婚又點會有仔生啦？冇仔生就自然會絕，係咪？調查顯示，我哋金家村30歲未嫁嘅女人有成幾百個啊！所以，我今日提議各位鄉老立鄉例，但凡30女子一定要結婚。為咗金家村免於後絕，為咗破咒，我哋一定要眾志成城，一心一德咁去播種。要我嫁呢啲男人，我寧願跳井死咗算啊！睇落都唔係好差啫。寧可不嫁都不能下嫁。明白。所以我哋今次咧發大嚟搞，我哋將招親嘅範圍擴展到4大省、6大縣、18鄉。我唔信揾唔到一個似樣嘅男人啊嚇！哦！各位，我哋3個父老一致通過金老闆嘅方案。表哥，你又嚟搞破壞？一場鄰居金家咁大件事，就梗係要嚟關注下啦。嗱，冇惡意㗎，純粹交流下啫。金老闆，借問你今年貴庚啊？喂，我姑姐幾多歲關你鬼事啊？梗唔關我事啦，但係關你哋事喎。金香不偏不倚，今年30歲啦！你估同全村個女人出嫁，你冇理由唔新鮮事捽㗎。崎嶇中都將美景收於眼裏，絕美的鮮花會開遍這廢墟。天多灰，邁步前望不用彷徨。讓眼睛有光，天空也變晴朗。繁華盛世，就變深淵窮途。前程路向沒法猜到。無愁無懼，明白命運，誰能自控？跳得更高，跌得更低，道理要懂。浮雲笑望世上人。